超級市場，叻仔。超級市場係好大嘅地方嚟買嘢嘅係咪啊？OK，第二個咧，購買叻仔啊！第三個唔知，OK，呢個都係買係咪啊？都係買乜嘢啊？買購買購買呢度，購買個買字購買同呢個買字一樣㗎係咪啊？嗯買乜嘢？買嘟嘟。買提你由呢度由嗰度，呢個係咩啊？記唔記得？東係啦，買東東西係叻仔啦，買東西叻仔。買東西第四個咧，咩啊？呢個係咩啊？呢個提你呢個係零零咩啊？糖零糖唔係呢個零。零雞咩嗱，提你啊，呢個係飲料叻仔，叮叮。香蕉叻仔記得呢個香啊，香噴噴嘅香，呢個香香蕉牛奶叮叮。咩啊？嗱，記唔記得呢個有兩點嘅咧？呢個嗱呢個係咩字先？唔知呢個咧你望清啲，呢個係水嚟嘅。水但係加咗兩點咧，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唔係水啦，個水結咗嘅係咩啊？凍結凝結咗嘅係乜嘢？魚凝結咗唔係魚，都係水嚟嘅。但係咧啲水啲魚凝結咗嘅係乜嘢？嗰個係乜嘢？冰係啦，呢個冰乜嘢？冰水冰水唔係冰。冰嗱，睇你呢個係咩㗎？冰冰淇淋叮叮，呼呼！嗱，睇住咯，冰月先，月係呢個係我講月日動版區日用品區，日用品區日嘅 OK，好啦，快手手，好啦，上翻啦，超市簡稱超市全係超級市場叻仔，叮購買叮，呢啲喺度購買咩啊？買買東西零糖糖果差唔多唔係零零食零係啦，當初跟住個零食都食嘛，零食都食呢個係飲料叻仔，香蕉叮叮牛奶叮叮。冰淇淋嗱，我睇冰點啊，好似水咧，冰淇淋，好似冰淇淋，餅乾叮叮，日用品區叻仔。